龍蝦係我嘅最愛，呢個龍蝦都冇令我失望，好鮮甜，好彈牙。果醬入面混咗幾粒晶瑩剔透嘅紅石榴，配合埋個麵包，一路食海鮮，一路飲呢杯酸咪咪嘅 Canada， 更加帶出咗海鮮嘅鮮味。呢個紐西蘭牛柳我哋要 medium， 好嫩，好多汁。佢將個鷹嘴豆醬煎香咗四邊，所以外面好脆。三文魚煎到啱啱熟，我第一次食米型嘅 pasta， 仲可以睇到幻彩詠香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cho， 歡迎收睇生活 DNA。古語有云：辛苦搵嚟自在食，所以今集帶大家去食好啲。我哋揀咗尖沙咀有差唔多100年歷史嘅半島酒店，去喺28樓最高嗰層嘅餐廳，一路睇住維港海景，一路超住食晚餐。我哋一早 book 咗台，呢間餐廳叫 Felix， 係由好出名嘅法籍設計師 Felix Strack 設計嘅。我哋嗰日去到天都未黑，去到餐廳嘅時候，職員就帶我哋去最近窗邊嘅台。一坐低最緊張唔係睇下有咩食，而係睇下個維港景有幾靚。睇到咁上下，我哋叫嘢食就已經嚟到。首先食麵包，麵包嘅造型已經好特別，而最特別嘅係佢有個開心果醬，果醬入面混咗幾粒晶瑩剔透嘅紅石榴，個醬嘅味道好特別，配合埋個麵包，連埋啲紅石榴同果仁碎一齊食。有好多種口感，上面仲有幾塊炸脆咗嘅羽衣甘藍，跟住食海鮮拼盤，啲海鮮冰鎮住，擺咗喺2層架上面。我哋食咗個帶子刺身先，個刺身好滑，配埋啲醬汁，鮮味十足，唰一聲就落咗喉嚨。跟住到已經切咗片嘅鮑魚，個鮑魚好有咬口，煙煙韌韌。再食埋個海螺，同樣都係煙煙韌韌，好有嚼頭嘅。青口嘅味道同質地相對就冇咁突出。為咗唔想整污糟對手，食蝦我都係用刀叉嘅。大家有冇計過自己1分鐘可以用刀叉剝幾多隻蝦？因為嗰晚得幾隻蝦仔，所以我哋就冇計時，同埋要趕住食佢個龍蝦。龍蝦係我嘅最愛，呢個龍蝦都冇令我失望，好鮮甜，好彈牙。用刀叉食咁大隻龍蝦，啖啖肉，好滿足。因為我同 Dio 都唔飲酒，所以我哋叫咗一杯 Mango Canada， 一路食海鮮，一路飲呢杯酸咪咪嘅 Canada， 更加帶出咗海鮮嘅鮮味。
補啲 beef juice。咁我會建議你哋試咗原味，跟住再加減自己中意嘅汁醬，最後咧就配埋我哋側邊嘅garnish一齊食。咁食嘅時候小心隻碟碟啦。喺高級餐廳食嘢最好嘅係佢每上一道菜都會有個簡介俾你，提你有啲咩要留意，點樣可以食到最好。呢個紐西蘭牛柳我哋要 medium， 切開咗見到佢啱啱煎到粉紅色嘅肉，好嫩好多汁。個牛柳好食之餘，佢仲有半碟。個羊肚菌有好濃郁嘅菌香，不過佢得兩三嚿，我同 Gio 要爭住嚟食。另一個望落有啲似豆腐嘅係鷹嘴豆醬，佢將個鷹嘴豆醬煎香咗四邊，所以外面好脆，而個醬嘅口感就好綿密，好滑順。呢兩個伴碟比起個牛柳帶俾我哋更加多嘅驚喜。另外一個主菜我哋揀咗三文魚，三文魚煎到啱啱熟，配咗一啲米型嘅 pasta。我唔記得咗佢嗰個係咩汁，我淨係記得好好味。我第一次食米型嘅 pasta， 佢個質地同口感都係好特別嘅。食完主菜話咁快，我哋又要食甜品。甜品除咗有雪糕之外，仲有珍寶珠造型嘅朱古力，同埋咖啡味嘅朱古力。食咗咁多嘢，我哋好滿足。除咗係因為啲嘢好食之外，我哋仲可以望住維港嘅海景，睇住個景色由日變夜，仲可以睇到幻彩詠香江，味覺加埋視覺嘅享受，我真係唔捨得走，想睇住咁靚嘅景色，想睇住咁靚嘅香港。呢餐埋單大概500蚊，咁平係因為我哋之前換 Asia Miles， 用10個里數換咗佢一個3道菜嘅晚餐，本來可以唔需要俾錢直接食呢一餐，不過我哋諗住食好啲，所以就將嗰個主菜升級轉咗做紐西蘭牛柳，叫埋個嘢飲 Mango Canada， 所以先至要另外俾400幾蚊。食呢一餐仲可以有免費泊車，成個體驗我哋都好滿意。大家又有冇周圍揾下有咩着數可以平啲嘅價錢食得好啲？如果有，不如喺留言嗰度分享一下。自己香港自己救，好似我哋咁，雖然每年有3、2次會去外國旅行，但係其他時間我哋都係留港消費。喺香港，我哋除咗會周圍食嘢之外，我哋仲會睇演唱會、睇戲、睇舞台劇。最近睇嘅戲比較印象深刻嘅係《看我今天怎麼說》，唔睇套戲都唔知原來用唔用手語都咁有爭議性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先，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其他留港消費嘅活動。留港消費，你又有咩好建議？不如一齊留言講下。如果大家鍾意睇我哋條片，又未訂閱我哋生活 DNA 頻道，咁就事不宜遲，盡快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
支持我哋拍更加多旅遊、飲食、玩樂、資訊嘅片。有你哋嘅鼓勵，我哋就有更大嘅動力拍更加多、更精彩嘅 vlog。訂閱咗，咁就撳埋個鐘仔，咁我哋一有新片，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喇。